9月9日星期四的娛樂小奶媽，咁有我和小喇叭今日為大家做節目嘅。Hello， 小喇叭，係啦。Hello。好，咁我哋今日係有啲咩要講講咗先嘅。首先咧就回應咗一啲問題先啦。係。有網友咧都喺 YouTube 嗰度留言啊，咁就話當年咧方力申咧嗰個傳聞喺泰國嗰傳聞啊，咁就話後屘咧其實都方力申都個咩傳聞咧？你講咗先。嗰、那個傳聞咧就係話佢去泰國就去睇嗰啲叫咩啊玻璃。嗰啲金魚缸，金魚缸係金魚缸揀女咁樣，即係做雞嗰啲啦。係。跟住咧，呢單嘢我知喎，係你繼續啦。個網友都話咧，後屘咧其實係方力申好似都有告到嗰個周刊嘅。係。咁你講個詳情啦。嗱，呢單嘢我知啊，點解咧？就係因為當時咧係發生咩事咧？就是方力申去泰國拍嘢，咁結果咧，咁當因為其實佢哋係會嗰邊有啲大街導遊係會一起行，咁點知原來嗰本雜誌咧就買通咗個大街，就叫佢帶方力申去金魚缸，咁啊做佢世界。咁我其實尋日都講過啦，方力申真係好乖仔，唔係大家即係響啲流言蜚語度聽到話佢係即係好中意食女啊，即係係一個食家。其實即係我認識嘅佢係真係唔係呢啲咁嘅人咯，反而係即係佢真係一個謙謙君子啦。我會咁形容啦，同埋即係佢個人都幾正能量，亦都係斯文有禮。即係如果佢而家以佢嘅身份地位咧，我覺得佢真係一個鑽石王老五嚟。咁當日事發係發生咩事咧？就係佢去泰國拍嘢，咁期間咧就個大街咧。原來咧就同個周刊夾咗，咁啊應該可能有啲錢銀瓜，即係錢銀交易啦。咁個大街就帶咗阿方力申去行過一啲紅燈區。咁其實方力申當時咧已經即係見到咁嘅情況咧，都好已經即刻話要走。咁但係個大街就唔緊要啦，行過啫嘛，我哋又唔係啲咩。咁點知咧？個大街咧，即係因為其實方力申喺嗰度唔識路咁，佢真係跟住個大街噶嘛。咁結果咧，個大街左穿右插，左穿右插，咁完就帶咗阿方力申去嗰啲金魚缸行過。咁一個人行街咁，一定係會兩頭望左望右望。但阿方力申咧就即係就咁嘅情況下，俾記者用一個角度嘅情，即係攞角度嘅情況咧，就影咗佢去金魚缸睇女。但係成件事根本就唔係咁嘅。點解我會知道呢？因為其實那個帶佢行街嗰個人我都認識嘅，咁我就後屘知道呢件事，我就鬧爆嗰個行街啦。因為佢咁樣做真係唔啱，佢真係害死人。咁當時但係即係你知啦，佢哋好簡單嘅啫嘛，即係有你有錢俾我，咪做嘢咯咁樣。咁但係嗰次之後咧，方力申，因為你講緊佢去金魚缸叫雞嘅大佬，即係對一個注重自己嘅聲譽嘅人咧，佢唔會就咁話罷休咯。咁結果佢真係去入品控告嗰本雜誌，係告得入嘅，係告得入嘅。咁雜誌係要同佢道歉嘅，係啦。咁賠償有冇我就唔記得咁樣咯。但是冇用啦，都深入民心啊！睇下個係啊，唔係嗱，即係所以點解嗰陣時我哋做傳媒好多時有啲料到咗之後咧，我哋係要fact check 啦，同埋即係要好小心嗰啲用字先至可以出得街。如果即係因為我自己都試過啦，以前做記者嘅時候，有啲時間真係身不由己。咁即係當我話唔到事嘅時候，編輯話事，咁可能將你寫嘅內容根本變咗另一啲嘢出現，係經常都發生嘅。咁但係可以點解釋咧？你真係要同個星解釋咧，係好難解釋，因為佢都已經唔信你。其實我哋記者同埋
artist 的關係就都是唇齒相依，大家有供有求啦，他們 有需要一些報紙雜誌的版面，而我們也需要這些 artist 去提供一些資料給我們去鋪翻個版面，大家根本就應該是互相依靠。但很多時候有些採訪的過程裡面，我們真的無可避免會有些電光火石的事發生，那就令到大家的關係這樣去破裂的。但是方力申這件事 我都覺得那個雜誌不對的、不是那個雜誌不對，是那個記者不對，他用了一些不是挺好的 手段去將一個、artist 去這樣去、誣衊他，我覺得不是那麼好。是的，那那時候就是真的的確發生了這件事。是的，是多謝 Francis Yu， 多謝 Jay， 多謝曬。咁我哋講下一單啦，係嘛？啊，繼續回應網友嘅問題啊。係咁多問題嘅。係啊，有人問咧，色戒係咪真係打真君王？嗱，我覺得打真嗱，當時咧色戒咧，佢為咗宣傳咧，咁佢哋有好多用字咧都好好。好點講咧？好誇張啦！咁當時因為色戒，大家都唔知道用咩角度宣傳，但係因為佢哋真係拍咗嗰場戲，咁而阿湯唯真係全裸演出，咁唯有就去用打真君呢，即係梁朝偉從來冇承認過自己是打真君的，但是你問他是不是打真君，他沒有否認，原因就是因為 他要這樣說大家才會入場看套戲，很專心去看套戲，是不是真的梁朝偉是不是打真君。但是你問我呢，演員拍三級戲，男演員拍三級戲的時候呢，很多時候呢他們的下體的位置呢就會有一些兜兜呢蓋住了他們的重要部位，然後呢就黐行那些牛皮膠紙的，你知道那些牛皮膠紙是很誇張的，一黐都掹翻出嚟，乜毛都甩曬嗰啲啊！咁所以嗰時阿梁朝偉係一定有做到呢樣嘢嘅，係啦。咁所以你話係咪打真君，我就有保留啦，同埋我唔認為佢會做呢件事咯。哦，但係事實上佢嗰場戲佢嘅演技係真係好出色嘅。係。咁、男演員啊，身為男人都係好正常嘅有反應，我覺得係冇錯。咁啊，即係有反應係正常，但係你有反應嘅期間，你唔會觸及到個女演員嘅重要部位嘛。即係呢個係專業操守嚟嘅，你唔係好似啲日本仔咁樣拍愛情動作片啊嘛。因為日本仔嘅愛情動作片永遠都同你真係打真君噶嘛，係咪先？但係即係我諗香港嘅演員就仲未去到呢一樣呢、這個層次咯，係咯。係、多謝 Fiona Chang。多謝。嗯，係啦。有人問謝霆鋒點解無端端離婚喎、嗱，當年佢哋離婚嘅消息咧，其實咧我哋都收到風嘅，但係即係佢點解會離婚啊？可能係頂唔順阿柏芝當時啲歇斯底里嘅情緒啦，嚇、咁都仲未話佢同阿王菲復合嘅，只係嗰陣時即係可能阿柏芝佢有好多很多習慣令到霆鋒覺得即好像大家即交流不到溝通不到這樣 去離婚，是的。但是即詳細因為還有那時候這宗新聞傳出來之後，大家都找不到他兩個，結果大家就去找拉姑，拉姑就完全都不知道發生什麼事，是的。是，我記得那時候呢，他未跟柏芝離婚的時候呢，都已經有個報道就說他曾經說過說王菲是他一生中最愛一生中最愛嘛但當時他未跟王菲復合的，是的，是的，跟著很快就復合了、但是可能他即對著柏芝想多兩想、我都是喜歡阿菲多一點，那就離婚跟阿菲一起了，是的咁另外咧，有人問咧 ，Leon 啊，係咪真係殺過啊？自殺過啊！嗱，嗰陣時自殺嗰陣時，哇！嗰陣時係講緊2000年左右發生嘅事嚟㗎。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
九八定九九，有類似咁上下啦。自殺嗰單嘢，唯一一次自殺嘅咧，就係當時話佢因為阿舒淇咁啊，所以自殺。咁啊啊個消息係點出現嘅咧？我好記得嘅，因為嗰日咧，我都有份去養和醫院等嘅。嗰日嘅中午時間，咁啊，當時阿小欣姐啊做緊嗰個商台嘅節目，咁啊，小欣姐咧就喺個節目度就突然間講，就話佢收到一個消息，就有個天王巨星，天王級嘅巨星啊嚇，咁啊喺醫院昏迷，咁就情況好危險。咁佢又冇講邊個喎，咁結果大家就即刻去收風啦，話呢度刮嗰度刮，咁就有消息傳出嚟嘅話，嗰個天王巨星就係黎明。咁然後咧，大家好快咧就我諗啊九秒九啦，大家都就砰砰聲就去到養和醫院度咧等啊黎明出現，大家都認定黎明係一定喺入面嘅啦。咁結果咧係嗰日大家等到夜晚十二點啊，都冇人。冇人等到佢出嚟啦，咁但系咧，由嗰日嘅上晝十二點開始啦，全世界就打電話打爆佢助手嘅電話，佢助手都冇聽電話。上晝開始其實已經收到了嘅，十二點幾啊，小欣姐就當時就好似 confirm 咗呢件事咁樣，大家都即係非常之震驚啦。咁直至到好久之後有一本老牌雜誌咁啊訪問翻阿 Leon， 咁啊喂，其實你發生咩事啊嗰陣時？咁啊 Leon 就話其實嗰日咧佢就冇自殺冇昏迷，咁啊純粹係嗰朝佢錄音，咁就響嗰陣時佢係 Sony 嘅，就佢喺錄音室錄歌錄到四點幾五點，跟住翻到屋企。佢嗰陣時住落景台嘅，翻到屋企都六點啦，咁啊錄完音咁沖涼咁嘅瞓覺咁熄電話瞓覺啦，咁結果佢喺晏晝兩點幾嘅時候咧，就收到佢助手個電話，就話有人話佢自殺入咗醫院入咗養和，咁所以就令到全世界都癲咗。咁阿 Leon 就本嚟咧，佢就即係其實佢有啲消息，佢個人醒咗咧，佢應該要去可能澄清，但係佢覺得即係呢啲咁白痴嘅消息根本就無需要澄清，咁啊冇回應，繼續唔聽人電話，咁結果個消息咪越傳越烈，就話佢即係有幾個説法嘅，話佢自殺，咁啊昏迷啦，食咗啲違禁藥物昏迷啦，又話佢俾人打到殘廢咁入咗去昏迷啦，咁三個説法嘅，咁結果喺嗰晚嘅十點幾十一點。咁啊，有記者就喺佢個錄音室樓下就得到佢，咁啊，即係佢就既然俾你得到，咪同你講兩句咯。咁佢就講翻，其實我根本就冇事，即係我冇入過醫院啊，係啦。咁然後即係大家如是者又跟又即係廿四小時咁跟住阿黎明啦，咁啊真係冇事。咁後嚟發生咩事咧？嗰日阿黎明咧。第三日嘅夜晚咧，咁啊黎明就冇再出去啦。咁喺屋企就用室內無線電話，就即係同阿雷仲德傾電話。咁咁啱咧，我哋當時因為話佢自殺，咁記者咁啊，梗係廿四小時咁抱住佢啦。咁咁啱，我哋有個港文嘅行家就喺樓下咧，就碌嗰啲對講機。因為嗰陣時我哋做特快嘅時候咧，啲對講機咧喺個頭殼頂嘅啫。咁啊，香港一個，九龍一個，新界一個咁啊，嘟嘟嘟嘟嘟，咁啊聽住啲警察開 call 有咩事發生，聽住消防講乜嘢，聽住救護講乜嘢，咁啊去攞料第一時間去到現場嘅。咁當時港文個記者咧就喺佢樓下，咁啊三部機喺度嘟嘟嘟嘟，咁咁啱佢自己手上咧又仲有第四部機，咁佢攞嚟做咩？咁啊自己喺度碌啦，咁啊即係聽下啲古靈精怪，因為其實我哋做記者真係好無聊噶嘛。咁佢諗住即係碌下睇下附近會唔會聽到人哋講埋呢啲鹹濕電話，因為成日都即係會聽到啲嗰啲人喺度講啲騎呢嘢，咪當笑話。咁點無意中咧就俾佢碌到阿黎明同雷仲德講電話喎，咁話咁佢即刻喺度聽咯。咁其實嗰個電話嘅對話咧，都係喺度鬧緊啲記者喺度亂作嘢啊，乜乜乜乜咁樣，冇咩特別嘢嘅。但係唔知點解出咗嚟就好似變咗另一回事，因為個內容我已經唔
記得咗啦。咁就係咁樣咯。當時佢有冇自殺呢？我相信冇嘅，係啦。同埋即係入醫院呢件事，我相信都係冇嘅。點解呢？因為由佢錄完音，成件事係 make sense 嘅，就係佢朝頭早嗱一不嬲一啲歌星咧，佢錄歌即係錄到天光先至走嘅，離開錄音室。咁翻到屋企咁，梗係大昏迷咯。咁昏迷期間，你梗係揾唔到佢啦。但係即係有啲人就喺嗰個時間揾唔到佢，就認定佢真係自殺啦。咁同埋咧就即係有啲消息就話佢去咗養和醫院，咁結果咪惹曬過百記者喺曬養和樓下等咯。咁最後大家等到夜晚12點都等唔到。就是因為根本他沒有在養和咯，原因即後來都有其他報紙雜誌在錄音室樓下得到他的，整件事就已經說清楚他真的沒有入醫院，還有如果他真的有事的那晚你都不會在錄音室樓下得到他，是不是？即是他當年自殺的傳聞呢，即我就覺得是得啖笑而已。還有Leon 的性格呢，他不會做這些傻事，即你想想他平時個人的智慧金句王嚟啊嘛，即系佢谂嘢咧，系同人系好唔一样。咁呢样嘢，即系大家又不妨去俾多啲时间去了解一下佢咯。同埋，我都系咁话，阿 Leon 佢嘅性格咧，系好稳重嘅一个人嚟，唔会做呢啲傻瓜嘢，系啦。嗯，好多谢汪莎莎，多谢 T W。多謝 多謝 Sylvia， 多謝曬。其實我們今天就一味回答讀者的問題，還有呢 我覺得近排有些 很好笑的事發生，就是那些網友呢就覺得我應該是不用睡的，就是怎樣呢，他們呢很喜歡半夜呢凌晨兩三點啊四點啊這樣突然間叮咁啊 ，message 我去問問題，咁即係其實因為我嘅性格咧，我係唔刪電話，因為我係隨時會收到一啲即係收到啲 call， 有啲嘢我要處理，咁我唔刪電話啦，咁結果叮叮叮成晚嘅電話叮叮響，咁其實我希望大家幫幫手啊，日間時間你叮我咧，我會盡快答你嘅，但係夜晚你叮我咧，我就應該唔復噶啦，係啦，因為我真係需要瞓覺。好，繼續講啦，今日嘅新聞啦，咁就今日就有話啊嗰、那個鍾培生咧搞嗰、那個無敵拳賽啊，係啦，咁咧除咗有鍾培生同埋阿林作之外咧，咁亦都有其他嘅賽事噶嘛，咁其中一場。就是阿大 J 啦，就對阿 Stephen 是張智恆啊，即係以前嗰個 Stephen。咁咧，原來大 J 咧就話咧，竟然咧收到大會聯絡啊，就問佢咧可唔可以臨時調高呢個70kg 嘅對賽嘅體重啊？因為咧，原來佢覺得咧係阿Stephen 咧係減唔到肥啊。是因為咧 ，Stephen 咧之前咧就報自己係得一公斤嘅，咁就係個半月之前嘅事啦。咁咧，通常咧拳手咧都係報嘅時候係一個體重啦，跟住佢就報名咧就會去一個少啲嘅體重，就喺呢段期間入邊咧就希望咧係減到減磅咁樣就減啲體重，咁就會 fit 啲啦，自己打嘅時候。咁但係咧，咁阿大 J 就話佢咧呢五個半月期間咧，佢都係每星期都會花4至5日喺度狂操嘅。咁咧佢亦都有拍過一啲相啦，就係見到佢操到即係塊面鋼條大啊，鋼條咁樣係嘛？係啦。咁咧佢就話點解阿 Stephen 咧五個半月佢都減唔到呢個10kg， 但係咧就最尾要佢嚟埋單咧咁樣，就咁覺得佢好唔公平咁樣咯。係啊，冇錯，我同意。咁啊，我希望阿大 J 同阿 Stephen 打拳賽嘅時候咧，出力咁打。但係咧，同埋我想講咧，喺娛樂圈入面咧，點解有啲人成功，有啲人失敗咧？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係啦。咁佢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其實呢個拳賽咧，
咁啊，阿鍾培生咧都搭咗个好靓嘅台，咁啊，俾大家一齐去揾食嘅。咁鼻音点嘅人咧，即系其实都系大家都知系一场 show 啦。但系即系你作为一个 artist， 你既然接得呢个 job， 你就应该好好咁样去做好你嘅准备咯，而唔系到嚟埋门嗰下，你话我唔得啊咁样，你就我啦咁样。我呢样嘢真系好唔要得啊！咁所以我觉得即系赛会都要就呢件事去了解一下 Steven 发生咩事啦，同埋即系你话要啊大 J 去就佢，我觉得唔合理咯。咁所以阿大 J 如果真系到时仍然系可以对赛嘅话咧，唔使客气噶，尽情咁打，出力咁打，系啦。咁有啲人系要受到教训嘅，我自己咁睇啦，系啦。咁咧，如果比出面街外普通嘅拳賽咧，其實咁樣就要 DQ 嘅。係啊 ，DQ 罰錢啦，係咯。係啊，但係咧呢個記者咧就聯絡咗拳賽嘅主辦方，咁咧對方就回覆咧 ，Steven 嘅體重咧的確係未達標嘅，但係咧因為都未到去打嗰一日啊，所以都未知道佢究竟係點樣達標或者達唔達標啦。咁佢就話會唔會懲罰咧，就要再睇下個合約個內容，而家咧就露主。咁當然啦，但係我係佢仲要揾錢啊，佢一定唔會 DQ 佢噶啦，唔係你俾入場睇乜嘢啫，係咪？冇錯，我自己覺得佢阿鍾培生呢個拳賽係一場 show 嚟嘅，大家就唔使咁認真，係啦。咁如果有啲人係抵打嘅，咁啊盡情咁打得㗎啦，就係咁啦。你見到佢咧，如果佢係真係成功減到肥嘅話，佢就唔會一路做娛樂圈咁耐，佢都係即係我唔想，我真係唔想用撈唔起呢三隻字形容佢，但係。有些事大家都是有眼見的，就是這樣了。多謝 Carol Y 啊，哇，好多謝曬。那我們跟著下一單是說什麼？下一單呢不如說一下上戲啊。那呢因為這個鬼佬那邊啊，即是外媒啊，都呢即係盛讚呢一個梁朝偉啊！梁朝偉嗱，我自己咁睇嘅，即係上戲呢套戲咧，其實最初個賣點係即係另外嗰個姓劉嗰個演員噶嘛，但係發現。即外即佢電影公司嗰邊就發現攋嘢啦，原來煲佢係唔掂嘅，即個谷唔到票房啊！咁跟住就好快就當機立斷，即刻斬咗佢，就擁翻阿梁朝偉出嚟就擁佢。咁結果咧，嗱真係阿梁朝偉係有喺電影界佢係有江湖地位嘅。咁結果一擁即將阿梁朝偉擺翻上去個正位咧，咁票房就砰砰聲上啦。系，所以即有時電影公司去拍一些電影的時候，你諗下最初講到其實阿梁朝偉是配角嚟嘅，主角先又係阿劉姓劉嗰、那個，咁但係即最後發現佢谷唔起之後，咁片商真係要即刻做一個取捨啦，咁都係擺翻阿梁朝偉出嚟去推。咁事實上咧，如果你留意阿梁朝偉個 Facebook 咧，佢自己呢輪咧，哇出 post 出得幾鬼密啦，我咁佢即電影商即電影公司嗰邊咧，都應該影出加咗佢一啲酬勞，令到佢咁積極咁樣去配合宣傳，就係咁咯。咁咧講緊咧，佢嘅酬勞咧其實都好多喎，原來係啊係啊，佢嘅酬勞咧係有6000萬啊！你知唔知6000萬咧喺呢個 Marvel 系列入邊咧，差唔多咧係頭嗰幾個係最貴嘅片酬嘅。梁朝偉拍戲係好貴噶，梁朝偉拍戲真係好貴，唔係講。因為佢即係我唔係講佢演技，而係佢拍每一套戲之前嗰個事前準備咧，佢係一般都比人準備得多，同埋佢喺揣摩啲角色上高咧，佢係會做好耐功課，係啦。咁所以即係有時嗱，我好記得嗰陣時咧，阿梁朝偉拍嗰套咧，係咪叫《行運一條行運超人》啊？係。佢咪有一場滑水戲嘅，梁朝偉為咗呢套戲，佢真係接戲之前嘅一年啊，佢就已經去練滑水，同埋我記得嗰陣時咧收到風啊，梁朝偉去滑水咧，我哋係點樣跟佢咧？
我哋係租隻快艇，遠遠咁樣咧，吊住佢尾，就影佢滑水飛嚟飛去。其實係睇住阿梁朝偉喺嗰段時間嗰、那個滑水技術係好短時間進步。點解咧？因為佢真係日日同你出海練啊！佢係自己練到點咧？嗰、那個滑水嗰陣時咧，佢其中有一幕咧，佢係一飛起，伏伏打咗個圈先至落翻水。佢冇揾替身嘅，嗰、那個係佢自己本人嚟。你諗下，佢係為咗拍好嗰套戲，佢係真係去做一啲突破自己嘅嘢。呢樣嘢我哋自己做記者係睇住佢由一啱啱玩滑水嘅時候不停咁跌水，到佢練到唔跌水啦，跟住單手拎住嗰個扶手，到後嚟即係睇住佢點樣練到馴馴咁樣，即係佢其實都跌咗好多次，同埋玩滑水你跌落去嗰下咧，其實好容易會跌壞個腦，同埋你如果唔小心你會跌爆耳膜、跌穿耳膜，係會聾。咁結果梁朝偉佢自己即係用咗好多心機去練呢一場戲，佢只係為咗一場戲，佢學咗成年嘅滑水。咁呢樣嘢我覺得佢好係即係值咯，同埋佢勁咯呢樣嘢係咯。多謝 Josephine。咁另外咧就六千萬係港紙嚟嘅，因為佢係香港人，所以出糧係出翻港紙啊，即係六千萬港紙。係。咁咧佢唔係好似大陸咁要扣税先得嘅。咁咧講開佢滑水咧，其實佢都透露過佢自己係好中意水上活運動啊，因為咧佢話咧水上運動咧係好多變，因為你唔同嘅天氣啦、唔同嘅日子、唔同嘅風浪啦、唔同嘅心情啦、體力啦，都會有唔同嘅變化，所以佢就好中意咯。同佢拍戲一樣，佢都係中意呢啲睇心情，係啦，有挑戰嘅嘢咁樣。咁佢話咧，佢咧都係接呢套戲嘅時候咧，都有問過使唔使打，因為如果要打咧，佢要好似之前去拍一代宗師嘅時候咧，佢要開始練翻嗰啲打嘅身手啊、體力啊嗰啲。咁佢話如果佢知道要打咧，佢起碼要留翻一年半載去練翻啲體力啊，因為佢都唔識打。佢係噶，同埋梁朝偉咧係一個唔講笑嘅人嚟嘅。你跟他講得咧，佢真係好認真咁同你，佢好認真咁聽，好認真咁講。同埋阿梁朝偉，佢為咗上戲呢套戲，我諗佢起碼十幾廿年冇咁樣坐定定咁樣去接受訪問。即係我淨係睇佢嗰短短半個鐘嘅訪問，我都覺得啊，唔係半個鐘，即係嗰啲訪問我都覺得精彩，因為佢真係好耐好耐，同埋佢係一個唔輕易接受訪問嘅人嚟。你諗下，佢為咗呢套戲，佢真係又跨出咗一大步，咁呢樣嘢係唔錯嘅，係啦。咁有網友咧就話佢真係做得好好啦，感情戲做得好好，我都非常同意。即係大家未睇都可以入場睇下，因為佢嗰種感情戲咧係佢唔係一個真係大反派咁樣，佢係有唔同嘅感情嘅流露有心路歷程嘅，係啦，有深度啊，所以我覺得大家去睇下。咁啊，講翻佢嗰個片酬咧，咁我又講翻呢個 Marvel 系列啦，大家知唔知道其他人嘅片酬咧，即係其他系列嘅角色嘅片酬，有人咧個片酬高過梁朝偉，但係你一定係估唔到係邊個。咁啊，可以講下。誰來的你講錢我很有興趣講下雷神先，雷神也很厲害啊 Chris， 咁咧佢就片酬系15-20万美金，咁佢都低过梁朝伟好多，折合翻港纸系100多万嘅啫。系跟住反派啊 ，Loki 啦，即系雷神入个反派啦。咁咧佢就仲高过阿雷神啊，竟然有16万美金。系睇下你点嗌价嘅啫，系啊，海鲜价嚟噶嘛，所有演员。冇錯啦，咁啊蜘蛛仔啦，蜘蛛俠啦，咁佢就有25万美金嘅個片酬，咁少，係啊，跟住蟻俠啦，蟻俠咧就有30万美金，係咁少，係啊，因為呢啲比較耐之前啊，15年嘅，
所以你可以睇翻嗰個價錢係漲咗價而家。唔係啊，梁朝偉拍戲真係貴嘅，係啦，嗯。但是有網友說它值咯，我都覺得是值的。那我都覺得值啊。咁另外呢，黑寡婦啦 ，Scarlett 啦，性感女神啦，咁佢嘅片酬咧係$400,000嘅。40万，好啦，咁另外一个咧，竟然系高过佢嘅女仔，但系系冇咁出名啦吓，系黑豹妹啊，喺黑豹入边嘅女主角，咁咧就系$500,000啊，系系，咁啊男主角黑豹咧就$700,000，咁少嘅咩？佢哋啲身价系，咁梁朝伟真系好高得好夸张喎。咁啊，聽埋美國隊長，美國隊長都勁啦，$100,000啫喎。係，係咯，都好平喎。咁啊，跟住又講埋啊，大家都識嘅 Iron Man 啦 ，Iron Man 係$2,500,000喎。咁呢個就合理啲，但係都唔夠啊，梁朝偉咁多喎，係喎，係喎。咁啊 ，Hawk 竟然啊 ，Hawk 啊，即係變形合衣啊，綠色大大嚿啊 ，Hawk 係$200,000-$300,000。係，咁呢啲就近榜啲喎。咁啊 ，Doctor Strange 啊 ，Benedict 啊，英國人。咁咧佢就$300,000喎，係係係啊，咁我都覺得合理，但係都同阿梁朝偉一大橛喎。嗱，有個近況啲，你都一定估唔到，就係、是、Marvel 隊長啊，嗰、那個女仔啊。咁咧就叫阿 Bree 嘅真人叫阿 Bree， 咁咧佢片酬$500,000，即係300,000港币。$500,000點會$300,000港币啊？$500,000喎，$500,000×40，差唔多$400,000咯。乜嘢啊？你講緊差唔多四，係咯，夠四千萬。係咯，你講緊$300,000-$400,000，你噏錯。3,000,000啊！係咯，你數少咗個零喎，好嘢。係啊 ，sorry。死嘢，唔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嗱，我印象中外星人嘅片酬咧最貴咧，我印象中我淨係記得阿茱莉亞羅伯斯嘅啫。咁其他我就唔知啦，係啦。咁同埋咧，即係講開片酬咧，我哋今日咧就睇到張相啊，就係韓國嗰個叫咩？全智賢啊，全智賢咧就最近拍咗輯時裝相，張相係點樣咧？哇！我直頭見到咧，我覺得係震驚啊！點解咧？因為相入面嘅全智賢咧，佢係瘦到咁鬼樣喎，超瘦喎！你諗下，佢成個身形咧係咁鬼樣嘅喎。你嗱，再大家睇近啲，佢系見到成個人嘅頭個兩邊面頰啊，個鎖骨咧係出曬嚟嘅。你諗下，即係全智賢又係全韓國最片酬最高嘅女星嚟㗎嘛？即係佢哋你唔見佢一輪咧，佢係真係完全另一個人咁走出嚟。點解有時啲星佢哋做每一個角色，佢哋要咁耐去準備呢？就係呢個原因。我自己覺得每一個明星的付出，他們的代價真的不是我們那麼簡單。還有呢，即我很想說的就是今期呢，就是我發現呢，原來大陸很多artist 呢都被人冚曬期，所以呢嚟緊大陸有個中秋晚會呢，香港很多 artist 都水鬼星成王了。好多即我記得有霆鋒啦，好像胡杏兒啦，英皇那些全部上曬去啦，合理正路。所以即大家又看看究竟上高究竟他搞緊啲咩執嚟執去執位為乜咧？大家 又再留意一下咯。咁我哋喂，今日到我講先啦，夠鐘咯。係啊，夠鐘喂，夠鐘之前咧，我仲未講啊，最貴其實係未講嘅嗰個Marvel 啊。有網友問係咪Iron Man 啊嗰啲，其實唔係 啊，你一定估唔到。就是 Thor 入面的奧丁 Anthony Hopkins 啊，他是$10,000,000，即是$7,000+港币。為什麼他這麼貴呢？有沒有說？沒有說為什麼。哦、OK， 唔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咯，殿堂級嘅演員咯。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外國嘅演員咧，可能佢係會計資歷咁樣去收費嘅，咁我都覺得合理。咁相比而家即係國內嗰啲無啦啦啱唔知幾多億嘅收入。人仔的$1,000,000，你想想不便宜的喎，所以即係呢啲嘢又係好值得大家去諗下點解而家
國內咧就提倡就係話要演員要攞牌啊嘛。咁我想睇下佢點攞牌法，我就買定花生，買定香檳睇啦，係啊，就咁咯。好啦，咁我哋今日到此為止。其實今日我哋都仲有好多料未講。我哋短時間內都唔會加時嘅，大家唔好叫我哋加時，千祈唔好。係啦，咁啊多謝今日阿小喇叭幫手啦，咁多謝我哋幕後嘅同事啦，多謝咁多位每一位嚟到我哋當中聽節目嘅朋友啦，同埋再提提大家啦。看我們的節目呢就記住讚好啦、記住 share 啦，同埋記住訂閱嘅。咁仲有呢，我哋娛樂小奶媽我哋已經有 Facebook 同埋 IG 嘅專頁㗎啦，咁歡迎大家加入我哋嘅Facebook 同 IG 嘅。咁你哋喺 Facebook 入面message inbox 嘅留言呢我係回覆嘅，係啦。咁另外仲有就係要講咩呀，我有冇講漏？有網友話我做功課，因為 Anthony Hopkins 係奧斯卡影帝，我知道，所以就係啦。咁啊，喂，今日係星期四啫嘛，仲有星期五，但係咧，我想講話，我嚟緊禮拜係咪嚟緊禮拜日啊？喂，嚟緊禮拜日咧，我就會同大樹下嘅動物庇護中心咧，就一齊喺呢個觀塘啊嘛，係咪啊？系啦，总之睇我 Facebook 啦，唔系即系睇娱乐小奶妈嘅 Facebook 啦。咁我嗰日下昼两点咧就会喺嗰度同大家见面嘅。咁啊，其实最主要咧都系想帮大树下呢、這个动物庇护中心咧就去筹款嘅。咁所有如果大家爱动物嘅朋友，咁如果想做善事或者唔爱动物想做善事咧，都可以喺嗰日或者之前咧就去将你哋嘅善本啦捐去大树下。咁其实大树下咧，同我哋娱乐圈嘅好多朋友咧，都系老友记嚟嘅。咁我听日先讲关于大树下嘅嘢啦。今日因为超晒时，我哋俾人圈紧啦，系啦。咁啊，多谢大家，系啦。讲漏咗啊！如果睇重温嘅咧，记住连埋广告睇啊！唔该晒，拜拜。拜拜。